大家有讀過歷史，一定有聽過中國以前經常有水災、旱災。唉，但係近年嘅水災、旱災已經少咗好多咯噃。點解呢？因為乜嘢原因令到水災、旱災減少咗出現呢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南水北調。乜嘢係南水北調啊？大家有冇聽過南水北調呢個詞語啊？我哋而家去探討一下。今次呢 Miss Chan 就帶你了解一下乜嘢叫南水北調。我哋而家呢就喺丹江口水庫度嘅，見唔見到呢個大巴？係啦，咁我哋呢呢個就係丹江口水庫嘅大巴啦。丹江口水庫位於湖北省丹江口市，係亞洲最大嘅人工水利樞紐工程，亦都係南水北調中線工程嘅核心水源地。丹江口大壩建於1958年，而家壩高係176.6米，總儲水量達到290.5億立方米，被譽為中國第一高壩。大壩以防洪、發電、引水、灌溉、航運、養殖同埋生態保護為核心功能。你睇呢個水庫幾大？呢個壩都好大啊！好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嗰邊嘅水位好高係咪？好啦，壩嘅左邊見到水位好高係咪啊？我哋望下壩嘅右邊，水位好低喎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壩個作用咯。咁佢將啲水儲起喺嗰度咯。見唔見到嗰度有水流出嚟啊？係啦，呢個就係水壩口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就喺呢個土測渠呢個地方，咁呢個呢就係丹江口水庫嘅一個閘口嚟嘅。嗱，咁我哋講呢度呢，你就當係水管啦。咁呢個呢就係水龍頭個閘嗰個水龍頭啦。咁呢個呢閘口呢就係水龍頭決定流去下游幾多水啦。咁呢個係上游啦。上游流嘅水嚟到呢個水龍頭，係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用擰水龍頭嘅方法呢，就決定究竟下游要有幾多水通過啦。呢個發電站呢，你知唔知佢可以發出幾多電量？佢如果係滿水嘅話呢，咁通常佢一年嘅發電量就夠成個南洋地區3日用量啊！南洋地區有幾多人呢？南洋地區嘅人口比香港仲多啊！佢有900幾萬人噶。呢度呢就算係南水北調嘅起點，呢度嘅水由呢度出發，一路去，佢哋嘅終點呢係北京。你知唔知呢度嘅水由呢度開始一路流去北京要幾耐啦？15日啊！佢要經過15日嘅時間呢，先能夠去到北京，去到每家每戶嘅屋企嘅水龍頭流水噶，係咪好遠嘅工程啦？好，呢個呢寫住渠首。聽完頭先嘅講解，應該知道點解呢度會立個渠首呢個碑呢？
上一站呢，就由呢個丹江口水庫，然後呢啲水呢就沿住呢個人工河道呢就流落嚟啦。嚟到呢度啦，哇！你見到呢個風景好靚嗬，但係老師想你哋睇嘅並唔係單單睇呢個水道兩旁嘅風景喎，有乜嘢特別呢？好啦，南面嘅水嚟到呢度啦，要有啲工序要做啦。有啲咩工序呢？得得，咦？呢度係個盡頭嚟個喎，啲水點樣穿過去啊？其實呢，呢個並不是一個盡頭，你哋見唔見到嗰度有細字啊？好啦，個灰色建築物上面有個細字呢，就寫住川黃隧洞工程。乜嘢叫川黃呢？川呢就係穿越咁嘅意思，黃呢就係黃河。咦？要穿過黃河？咁點做啊？川黃工程呢係南水北調中線幹線工程嘅關鍵性控制性嘅工程啊！咁呢個工程呢係好重要噶，點解啊？因為咧呢個工程呢就係將啲水從黃河嘅南面送到去黃河嘅北面啊！黃河嘅南面即係邊度啊？呢度就黃河嘅南面啦。然後呢，我其實呢度呢就遮住咗黃河。咁呢，要啲水呢，就由黃河嘅南面呢度啦，就送去黃河嘅北面。咁點送啊？咁呢度呢，就起咗隧道啦。咁呢條隧道呢，就穿過黃河嘅底層。係啦，咁喺度呢，就將啲水呢，就穿過黃河下面呢嘅隧道呢，就衝過去對面岸啊。係啦，咁呢個工程呢係好難度高噶，咁所以呢個工程啊係花咗好多心機先至能夠完成噶。有人可能會問，黃河咁多水，點解要將水道兜到去黃河嘅下面送過去呢？點解唔直接用黃河嘅水啊？唔用黃河嘅水係其實係有原因噶。黃河嘅水第一唔係好夠水啊。黃河雖然係中國嘅第二大河，但係佢嘅水量啊原來都唔係好夠用啊。第二點就係黃河嘅水質呢好有問題啊！佢之所以係黃河，因為佢個水唔夠清啊嘛，因為佢污染啊、自然原因等等原因呢，佢個水質唔係好好。咁第三呢，就係因為黃河呢，其實太多人用佢啦，已經影響到河入邊嘅生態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唔再用黃河嘅水啦。咁於是乎呢，就用我哋之前咪講咯，係丹江口水庫嘅水啦，然後呢就輸送去北面噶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川黃工程用到嘅架撐啊，好大哦！頭先呢，我哋喺座山嘅另外嗰邊見到川黃工程嘅入口啦，而家呢，我哋坐咗車嚟到呢一度呢，我哋望下見到啲咩咯噃？得得，見到黃河啊！呢個就係好出名嘅黃河啊！見唔見到啲顏色真係唔係好清啊？好，不過呢個重點唔係睇條河噃，個重點係遠遠嗰度啊！見唔見到嗰度呢？有幾支嘢嗰度啊？嗰度呢就係河嘅北岸出口啦。頭先我哋喺嗰邊呢，就河嘅南岸啊嘛，南岸，然後呢穿過隧道，好深嘅隧道，跟住呢就去到嗰度呢，就北岸出口啦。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所以就話呢度係江河相會，因為打直呢條呢就係長江水，打橫嘅呢就係黃河水，咁咪江河相會咯。